收睇107集交叉檔案嘅六合彩又話運氣話嚟就嚟啫，咁另一樣就咩？3T 都係香港人好想中啊，3T 咁樣嘅。咁但係3T 有咩口號咧？係咪以前又係馬會唔識賣廣告啊？叫咩？3T 玩法簡易就係點咧？有個人咧就個廣告就係、個人就篤桌球好叻，篤到兩個波入去，跟住好明顯係唔識打桌球嘅，我篤咗3個窿，仲要講咩？連中3次，俾就好似3T，即係中指勁3場一頭3名。哇！講到真係好易，其實3T絕對咧就唔係人可以咁容易嘅。雖然3T真係咁多個彩池之中可算差唔多最高嘅快彩一樣彩池啦，咁但係咧3T絕對唔係咁勁，同埋咧真係3T係咁多人彩池咧係馬咁多人彩池裏面唯一一樣係有電腦飛嘅。嚇！你睇唔到其他有電腦飛，好奇怪係咪？即係點解3T有電腦飛咧？就係因為就你哋班人唔識揀碼嘛，求其調到揼出嚟啦，係咪？咁你諗下，如果3T有電腦飛，MaT係咪應該有電腦飛先？係咪？即係馬明話我度過讀咗我部電腦啦，係咪？即係你有六合彩，就你同部電腦鬥下運啫。但係如果係3T嘅話，咁你咪人啊總好過部電腦啊，除非你話到電腦真係勁啫，係咪？即係六合彩同3T唔同地方就係六合彩係放個波一樣，同機搞嘅，冇得睇嘅。但係嗰啲賽馬就咩3T 嗰啲可以有得睇啊，神操啊，睇下啲馬動態，仲可以斷估㗎嘛，仲可以睇啲係咪？所以3T咧，通常咧冇人中幾期之後就有人中㗎，係咪？即係除非嗰場都爆大冷啦，即係如果場都爆大冷，仲要爆幾次，起碼爆幾次以上先去撚嗰個獎金啊！哇！如果落彩中幾期又好似又冇人中喎，係咪？仲要期中500萬嗰啲嘢，咁你死得啦，係咪？所以3T絕對唔簡單㗎，仲要而家3T越嚟越縮水，明明以前話咧曾經試過就話是但送兩關中俾你㗎啦，安慰獎，而家就一定要第一關中、第二關中先叫做安慰獎，中埋第三關先排正獎，越嚟越縮骨啊嚇！即係你仲要話而家電腦飛唔係10蚊一張，係20蚊一張啊！咁所以好似就係越嚟越縮骨，咁我哋大家就掃到嗰嘢嚟嘅3T好嘢啊！如果真係唔識嘅，真係俾佢玩死，識嗰啲真係笑死啦，係咪？好，今集講到我哋下一集再玩，拜拜。